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咧請到陳博士咧同我哋咧分享一啲咧係同自閉症有關嘅課題喎。咁我哋首先我哋請陳博士同我哋咧講解一下啦，係高功能嘅自閉症同一般我哋所聽到嘅自閉症咧，兩者有啲咩唔同嘅咧？其實高功能嘅意思有三方面啦，一就係講緊佢 IQ 嘅嚇，高功能嘅意思即係佢 IQ 係正常或者好過正常嘅。咁我估如果佢上到大學嘅，咁佢 IQ 一定係過100㗎啦。咁第二個意思咧就係講緊佢言語表達啊，嗰個組織能力啊，咁都係屬於一個正常嘅範疇咁樣樣嚇。咁點解會咁講係屬於高功能咧？因為一部分有自閉症嘅人士咧，其實佢哋嗰個言語發展咧都比較緩慢嘅嚇。咁所以去到高功能嘅意思咧，即係佢哋嘅呢方面嘅發展咧都係正常嘅。咁第三方面就係講緊高功能嘅人士咧，其實如果你仔細睇一啲咧，佢哋係有啲特別好嘅能力，未必個個係，咁但係喺一部分佢哋係可以睇到嘅。咁呢啲能力係包括啲乜嘢咧？咁最通常見嘅就譬如係數學啦，佢哋嗰個讀字嘅能力啦，音樂方面嘅能力啦，繪畫啦，運動嘅，咁所以你都睇到一個幾闊嘅層面，佢哋呢方面比起佢哋嘅同輩係可以係更加好、更加有優勢嘅嚇。咁所以總括嚟講，就係我哋講緊呢三方面嗰個優勢咁樣。清楚，係。咁咧有自閉症嘅同學咧，通常佢哋遇到啲咩嘅困難嘅咧？其實自閉症嘅困難，我哋成日講就兩方面啦，一個就係社交上面嘅困難，一個就係一啲行為上邊嗰個偏執嗰個情況啦。咁但係如果你仔細啲喺日常嘅生活入邊，其實佢哋係點樣去表現出嚟咧？咁第一方面嘅困難就同人相處係有困難啦。咁點樣同人相處有困難咧？咁呢度就包括咗，譬如佢同人傾偈，佢唔可以去展開話題啊，延續一啲嘅話題啊咁樣樣。第二個同人去交往嘅時間，就缺乏咗一啲我哋講一啲共鳴嘅情況。譬如你見到對方好唔開心，咁好自然地我哋有個反應就係睇下我哋點樣去安慰佢啊，我哋點樣去同佢分享即係呢方面嘅情緒啊咁。咁好多時間佢哋都係冇咗呢方面嗰個能力嘅嚇。咁第三方面同人相處有啲時間，除咗交談，除咗情緒上嘅分享，好多時間我諗去到大學生就講緊思維方面嘅交流啊。咁佢哋有咩困難呢？因為好多時間佢哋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嘅。咁但係我哋同人相交嘅時間，好多時間就係講緊思想上邊嘅交流。我哋會去揣摩或者我哋嘗試去理解對方嗰個諗法係點樣樣咁變咗我哋又會去明白，我哋又會去話俾對方聽我哋嘅諗法係點樣樣。咁所以大家係一個互動嘅情況。咁所以佢哋喺與人相處方面咧，就有呢幾個嘅困難啦。咁另外就落到學習方面嘅困難啦，因為好多時間佢哋一路上嚟大學嘅時間好多時間個學習都係需要有種嘅彈性喺度嘅，即係多角度去睇一件事情，多角度去思考。好多時間自閉症嘅人士咧，佢哋嗰個思維係可以好單一、好單位嘅。佢好多時間就變咗未必可以去有呢個彈性嗰個情況。咁第三方面就係講緊即係情緒方面啦。我哋發覺啲自閉症人士當佢一路大嘅時間咧咁就一路大，好多時間就會產生一啲情緒上嘅困擾嚇。咁例如最普遍會見到嘅就係一啲焦慮嘅情況啦。咁另一個就係一啲抑鬱症嘅情況啦。咁啲研究都話俾我聽，其實焦慮嘅情況可以去到40%嘅，抑鬱嘅情況可以去到50至70%。咁所以好多時間你話佢哋面對緊啲咩困難咧？咁簡潔嚟講就係同人相處啦、學習方面啦、自己個情緒方面嘅健康方面都可以係產生一啲嘅困難咁樣。社交問題咧係自閉症學生遇到嘅主要嘅困難。你認為咧大學咧應該點樣可以去幫助佢哋咧？你認為咧係豁免佢哋參與小組學習咧？呢一個係咪一個合適嘅安排咧？咁樣嘅安排會唔會有
其他唔好嘅壞處呢？例如加深咗對自閉症同學嘅標籤，同埋進一步孤立咗佢哋。我諗從兩個角度去睇啦嚇，咁我哋先前對自閉症就覺得佢哋社交方面就細個就可以接受訓練去改變啦。有啲人一路講緊6歲係一個黃金期，好似過咗6歲之後咧就啲嘢唔可以改變。咁呢個觀念係錯嘅。其實我哋一路做緊好多小組嘅訓練啊，我哋俾啲年青人啊，咁我哋都見到佢哋可以改變嘅。咁所以我覺得就算佢係大學生，佢如果佢社交呢方面真係有困難嘅，其實都係可以透過一啲嘅訓練去改善呢方面嘅情況嚇。咁有啲咩地方可以做呢方面嗰個即係訓練呢？有啲坊間嘅機構嚇咁可以做嘅。咁如果唔係，我諗返大學自己本身都有一個 counseling 嘅 service 啦。咁嗰邊或者都可以去俾一啲嘅即係呢方面嘅訓練啦嚇。咁呢個第一個可以改善啦。頭先你提嗰個問題就係話佢既然社交有問題，咁適唔適宜放佢落去一啲學習嘅小組咧？咁樣樣會唔會諗不如我哋就豁免咗佢啦咁樣樣？當然呢個豁免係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方案嚟嘅嚇。咁但係從一個學習嘅角度嚟睇，就係因為其實佢哋一路成長嘅時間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啦。佢都係要學習去同人點樣喺個小組度有一啲嘅討論啊，去表達自己一啲意見啊，佢去聽其他人嘅意見啊咁。所以我個人嘅觀點就係完全豁免未必對佢哋係最有利嘅，反而就係如果佢哋可以透過一啲嘅訓練，透過後邊有啲嘅支援。然後帶佢哋入去，真係一個咁嘅真真實實嗰個學習小組嗰個情況嚇。咁呢個嚟得即係對佢哋整體上嘅發展啦，將來嘅發展反而係會更加有利嘅。不過呢個就要取決於兩個條件啦，一就係佢自己願唔願意嚇，即係你話我 exempt 你啦，我豁免你啦，咁佢係咪想有咁嘅安排咧嚇？咁調轉就係話不如我哋俾一啲支援你啦嚇，你去小組學習嘅時間，不如我哋俾一啲嘅訓練你啦嚇。咁但係佢又係咪願意去接受呢方面嘅安排咧？因為佢哋有翻咁大嘅年紀啦，咁其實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思考同埋佢哋自己本身嘅需要嘅，咁所以佢哋即係佢哋想點去處理呢個問題咧？我諗都係好緊要同佢哋去商量，同埋俾佢哋睇到有唔同嘅利弊，以便佢哋可以作出一個決定。咁呢個我相信係一個最好嘅安排嚟嘅。教師同學生咧應該點樣去同自閉症嘅同學去相處咧？有咩方法可以咧係加強推廣共融同埋接納？我諗最緊要其實就係我哋一路睇自閉症就從一個即係病嘅角度去睇啦嚇。咁呢個其實係冇錯嘅，不過我覺得係一個相當唔全面嘅睇法嚇。咁所以你話同佢哋相處其實係點樣會好啲咧？第一個角度尤其是如果佢有呢方面嘅問題，然後佢可以即係讀到大學嘅，我諗第一個角度我會同佢相處嘅，我就會去睇下佢有啲咩強項咯。因為如果佢有自閉問題，如果佢可以過關斬將，佢可以升到上去讀大學，咁當然有佢自己一啲好好嘅優勢，然後令到佢有呢方面嗰個成就。咁呢個成就係基於啲乜嘢呢？佢個強項係啲乜嘢呢？我諗如果我哋有個好奇心，我哋真係去認識佢個人，佢喺呢方面整體上嘅發展，有啲咩成功嘅因素，佢有咩嘅強項，咁我估呢個係一個出發點咯嚇。咁除咗呢個出發點之外嚇，咁第二樣嘢就係當然我哋亦都要去留意，其實佢有乜嘢嘅弱項，我哋係需要係去同佢商量。令佢知道呢啲嘢如果改善咗或者改變咗之後咧，其實佢會變成點樣樣咧？佢有啲乜嘢遠景佢可以睇得到咧？因為去到大學生嘅程度就我估第一就冇得強迫啦嚇，好多嘢都係發自佢自己本身一個內心，發自佢自己本身一個嘅即係諗法，發自佢自己本身一個嘅需要。
咁所以如果我哋冇辦法去鼓動到呢樣嘢咧，咁我相信做起上嚟係相當困難啦嚇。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從一個優勢去做一個發展，去理解，咁然後去再全面擴闊啲去睇佢有啲乜嘢嘅地方係需要去提點改善。咁我估對方亦都可以感受到你嗰種嘅接納嚇。有接納，我哋先可以去做一啲提示提點嘅功夫嚇。咁當然去到提點提示嘅功夫就我哋要考慮嘅嚇。如果佢又同意係需要去做一啲嘅即係改變嘅時間，咁我相信我哋需要就係知道而家社會上面有啲乜嘢嘅資源啦，可以配套到落去，真係可以幫到佢哋即係個需要嚇。咁我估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做嘅功夫啦。再闊一啲嘅層面，我哋都思索就係自閉症嘅學生點解佢哋唔想其他人知道佢哋有自閉症呢？咁我估佢哋嘅諗法就係呢樣嘢唔係好嘢啦。第二就係佢哋驚，如果其他人知道就會唔接納啦，甚至會有啲歧視嗰個情況。咁所以如果你話整體上我哋真係要點樣可以大家去融和相處呢？有部分責任應該翻去成個社會，佢哋點樣去睇自閉症，佢哋點樣去接納即係有自閉症嘅人士呢方面嗰個教育嘅推廣，我相信我哋係要去自省同埋去更加做多啲呢方面嘅功夫嘅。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咧，聽到啊陳博士同我哋分享自閉症嘅資料啦，等我哋咧更加認識自閉症更加多嘅。